嗱，我哋一齊嚟睇下我呢手全部都係阿仙底嘅老料嚟嘅。嗱，好多人都話研究，嗱，我就夠膽講啦。經過我手工打磨之後咧，喺外邊賣嘅唔會俾人差，關鍵咧仲係個價錢仲係好靚仔添。嗱，你冇睇嘅係舊料喎，今日咧就帶大家見識下真正嘅行家料係點樣嘅。嗱，我哋睇下我手頭上呢批冰情底嘅翡翠手鐲，嗱，你睇下佢整體顏色係比較冰清玉潔、膠膠印印嘅，兼且呢啲都算係虎頭位嚟嘅，而且每一條都有少少嘅底色。嗱，如果你細心啲一睇咧，佢成條手鐲啲光感都係呈現晒出嚟嘅。嗱，事不宜遲。幾條成品同大家分享下個效果係點嘅。嗱，我哋依家過緊水，所有嘅沙已經過晒嘅啦，過埋呢條沙咧就可以拋光啦。呢隻鋪就真係比較難揾啲嘅，因為啲種已經係摘到好老噶啦。其實有啲水路位，過埋張沙紙嘅就咁，搞掂即刻攞去拋光。佢嘅質地比較硬淨，比較通透，我哋輕輕咁拋，將啲光感全部呈現晒出嚟。俾人睇起身嗰種感覺係咪好舒適、好清爽？哇！你睇成條手鐲啲光感已經呈現晒出嚟啦，外圈已經得噶啦。我哋就能整埋個內圈就搞掂噶啦，搞掂即刻攞去整埋個內圈先。你睇啲種靚真係做起身好舒服嘅。睇起身都好舒服嗰種感覺，哇！尤其是呢啲好似帶冰種咁嘅，擺上機嗰度咧，就好似塊冰咁嘅，搞掂！嗱，即刻攞去嗰邊同大家分享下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！你睇下依家條成品就已經出咗嚟啦，睇下起完貨之後真係好靚仔啊！嗱，你睇下個底裝幾乾淨，肉質真係比較細膩嘅。雖然咧佢有些少淡淡嘅少嘅面額，但係整體嚟講咧，對條手鐲係一啲影響都冇嘅。佢好有嗰隻冰情底嗰種意境感。嗱，好透膚色嘅，戴上手就一定好顯白。嗱，依家事不宜遲，我哋出去睇下自然光，你先最真實。我哋過嚟睇下自然光嘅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！一出到嚟俾啲太陽照射之下，佢完完全全一啲都唔失色嘅，兼且仲好透手，俾人嗰種感覺好舒適清爽。尤其啲水路位真係越睇越正。嗱，好似呢種冰情底嘅料咧，喺老夫子工場呢度做好多嘅。如果各位街坊同埋粉絲睇啱中意，同我單翻一聲，我嚟同你安排。